醒下醒下，熄电话啊！我哋今日好严谨噶，咁啊嗱，今日咧除咗咧有阿 Winnie 啊同埋阿 Bonnie 喺度咧，仲有呢一位咧，即系我今日晏昼嘅时候咧，有好多朋友听到个 promo 嘅时候，佢话喂，你今晚你点算？你对住阿嫂喎，你同佢讲啲乜嘢咧？咁样小心啲讲嘢啦，阿嫂，阿嫂你好啊，蒙嘉慧你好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嘅呢一个大龙凤咧嘅题目就大啦，就系女人同居嘅终极目标。究竟系咪结婚呢？咁啊，大家可以上去大操场嗰度啦。咁啊，就系我哋mydcc.hk 嗰度，咁啊，可以咧将你自己嘅说话咧全部摆晒上去。咁啊，其实今日呢个话题咧，我觉得有好多深层嘅意义。先第一样嘢咧，我好想问阿 Yo， 其实你想唔想结婚嘅？冇特别想定唔想，得闲咪做咯。即系我觉得结婚已经唔系一个人生嘅目标，因为我成日觉得。结婚就系睇下两个人点样相处，但我觉得其实由第一日同居开始个关系，我哋已经个感觉就系、是，其实同结婚真系冇乜分别，系即系争在去唔去教堂或者做多少少步骤或者啲程序咯。所以你系同紧居嘅系咪？系啊，咁同居几耐啊？几耐啊？都几年，几年啊？系啊，但系其实中间就有啲间歇性，好似律师问问题咁啊，你又好严重，仲要好严重咁啊，刑事性失丧案咁啊，好似啊，哇，几严重咁啊！嗰阵时试过系间歇性咯，即系我自己屋企咁，但系个问题就系、是、其实两个即系可能即系比较。中意黐身啦，咁就可能今日就系喺你度，听日喺我度，咁但系见嘅时间都会几长。喂，但系最初嗰阵时系咪一嚟同阿郑伊健一齐嘅时候，已经系谂住开名，梗系开名嘅 game 嘅啫，系咪啊？开名我哋开埋电话就系、是、可以打电话嚟1872888，打电话嚟我哋大龙凤热线咁啊，一阵咧就可以同我哋倾下关于咧，喂你自己会唔会都系一个喜欢同居嘅人啊？就谂下喂几时结婚咧，又或者系我好想结婚啊，但系同居好耐，即系等等呢咁嘅问题咧，都可以同我哋倾嘅。不过继续同阿 Yo 倾下偈先啦，咁就系、是、你系咪一开始嘅时候已经系谂住同阿郑伊健就我哋同居啦咁样？哦，唔系、其实真系见嘅时间好长，其实冇谂过同居添，到后屘真系同居，认真去同居系因为咦楼价几好，不如放一层楼先。呢、這个喂呢、這个咧正正咧系，其实喺2006年咧喺香港做过一个调查，就系、是、啲年轻人咧或者系年轻嘅新一代点样去睇呢、這个结婚啊同居啊。当其时咧，好多同经济有关嘅，系啊，真系多个人分担开支，系啦、啊，多个人分担开支啊，咁又或者系咧，佢哋就即系再，我唔敢讲话 cheap 啦吓，即系而系嗰个谂法啫，再 down to earth 嘅咧就系话，我唔使派利是啊。我到新年我唔使派利是，我仲可以斗利是添，系啊，真系噶，今年我都有攞你利是，系咯，真系好意思嘅，即系嗰啲唔系我仲要谂喎，你知唔知？唔系最惨一样嘢，我仲要谂 friend， 跟住我俾利是又唔俾得少，几多分噶嘛，唔使俾咩？咁啊，跟住咧，仲有啲咧就系话，起码间屋可以大家分担到啦，或者系一啲嘅经济上嗰个安排咧，又唔使咁困难啊。唔系，我记得我好细个，其实我已经都几中意同居嘅，因为其实我 so far 嘅同居原因就系觉得我好中意见。我觉得同居见的时间可以长一点，而且最重要就是大家的生活习惯，你真的一定要一起住的时候才知道大家夹不夹。我也试过有时候一起住了，然后发现、哦、原来有这些习惯的，那你就只可以选择接受还是不接受。即是那些你觉得是去几转旅行是不会见到的，你看不到的、去旅行我只试过、譬如我试过朋友平时去几日旅行是没问题的、到卒之有一次发觉跟她的男朋友就不是很夹，他们走去这个马尔代夫，他就说、哎、我们想呢今次真是真正的二人世界了、然后我们所以选了一间酒店呢就是没有 Wi-Fi 的、没得上网的，惨了，不是香港人去的这些地方。跟着呢最后回来的 feedback 就是经过了那几天之后两个的相处，就说原来我发觉呢我女朋友和我男朋友各自都听到个版本，就是他们都很多缺点、开始觉得原来他不是我想象中那么好。咁呢啲咪就係去旅行唔可以真係睇到，即係要去到真係要去馬爾代夫咯，如果係就即係去到全即係情同與世隔絕。咁但係如果你平時同居，你就會睇到多方面呢啲嘢。咁如果你咁都會接受到嘅，你哋先可以繼續長遠啲嘅關係。咁如果係咁，同居係咪即係試婚咁樣咧？即係好似非誠勿擾咁樣。我都覺得可以咁睇咯。咁、但係始終都係你唔中意佢，根本你唔會想同佢住咯。係。你有冇俾限期嘅？即系好多人咧入呢一行嘅时候，即系供完层楼，系啊，即系嗰啲我供卅年啦，咁啊，即系以我年纪供卅年啦，又或者系，譬如话有啲人嘅睇法咧，话我好似做入娱乐圈咁啊，我而家出呢只碟咧，我谂住出完之后咧，睇下俾五年时间俾我啦，咁啊，五年时间如果我冇乜成果嘅话，我就退出啦。咁你会唔会都系有呢个谂法或者？唔会，
我谂细个嘅时候真系会谂啊，同居之后会唔会结婚呢、嗯、但系到你开始大个咗，我记得第一次同居而最后分手原因就系住咗好耐，我发觉好闷。我觉得咦，原来日日对住我，突然间觉得好闷，我想试下去朋友屋企住。点知住住下，觉得嗰几日咧冇网管嘅感觉好开心。喂，但系嗱，一样嘢跟住就散咗啦。我咧就觉得某一啲人咧都会有呢啲好尖锐嘅问题，我就代问嘅啫、嗯。其实你系咪死撑嘅咋？即系。可能是譬如说郑生他死都不结婚的了，所以令到你一路潜移默化就是阿Yo就说嗯是的，其实呢即我觉得我未识他之前、我根本都对婚姻那件事我没有。我以为你已经对了他说结不结婚已经死心了。不是，我根本对婚姻这件事我觉得不是一个重点。我觉得婚姻不是。即是一个过程来的人生里面、嗯、现在你都过得很开心的时候，其实现在真的不是很复杂咯、嗯、我觉得不是因为我要跟他结婚，所以我第一天就已经铺定条路要跟他同居先、嗯、我觉得是因为真的觉得开心，想见多一点就一起住咯。如果计譬如说跟我郑生一起这一类的男人呢，会不会就是优的结婚的对象来的？他是、嗯、但其实我不可以说他是结婚的对象，他是应该叫做道路的一个伴侣咯，嗯，系啊，佢同结婚的对象同道路的一个伴侣，其实冇分别噶，嗯，但系你只不过可能我始终屋企系嚟自单亲家庭，嗯、我睇住我妈咪结婚离婚咁样都一两次、嗯，我又觉得其实嗰张纸系咪有咁有保障咧？嗯，即系嗰张纸系咪即系可以保障到我哋嘅婚姻美满咧？系咪 for 一个长久嘅？我觉得唔系用呢样嘢去维系一个。关系的时候，我觉得那张纸不是最重要的。不过这个正正就是就是刚才Yo你一讲完之后，我想很多人那一刻突然间会醒，就是说以前可能一路看譬如你和郑生的关系会觉得哇搞这么久依件又即拖住不跟你结婚啊这样哇这样搞错啊不得的快点结啦这样、那Yo当然逼他快点结啦。但原来看回即其实在里面那一层就是说可能你都比你自己的屋企嗰、那個即係成長背景影響少少，因為譬如我媽咪好，即可能都係等於港媽同港爸，就係嗰陣時都有講過，就係婚姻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嗰個人對你好咯、嗯。但你會唔會怕咗呢樣嘢先？即係會唔會真係有陰影㗎？但其實冇影響嘅，到而家我嘅分別真係我 call 唔 call 個律師嚟啫嘛，電話都喺手上喎。嚇、嗯、咁、啊，但係大家都覺得其實。如果是結婚咁，咪要 call friend， 咁究竟通唔通知佢哋好咧？定係誒點樣咧？又要安排佢知你啲 friend 同我哋大家都係一個好唔想去、唔怕麻煩嘅人咯。嗯，你聽完之後，阿 Bonnie 你想唔想同居咧？唔係，我不嬲都誒冇咁講誒，人哋又俾我媽鬧，我細細聲講。唔係，因為其實我以前出去外面讀書嘅時候，咁更加因為經濟原因，大家一齊去分擔個租務啊同埋家務嘅時候，咁都會即係一齊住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其實係好事嚟嘅，因為你真係學。又或者即係認識一個人的多方面，例如即係佢會唔會有啲撩鼻屎黐喺嗰個梳發底嗰啲惡習咧？即係你唔一齊住咁盡嘅，呢下真係好盡，唔好同佢一齊啦，我好連呢啲咩去到咁樣，同埋間屋你自己住緊噶嘛？但係佢好咪中意用撩鼻屎嘅，唔係因為其實已經潛移默化咗啦，咁我唯有繼續食住呢個水去啦。咁但係我諗我屋企人就會好保心，就係話即係你如果唔係諗住同一個人即係長遠發展，咁點解你又要住埋一齊咧？咁即係會。有呢樣嘢，我覺得個長遠發展係冇問題㗎、嗯。但係長遠發展同結婚就係兩樣嘢，就係、是、其實你諗住長遠發展，咪就係道路咯。咁但係其實結婚係現代人 set 咗俾大家嘅一張紙啫嘛。我覺得即係細個嗰陣時就好希望有個童話式嘅婚禮啦。我當然咁、嗯，但係即係都咁即係咁多歲啦，而家自己都仍然仲相信呢個世界有白雪公主係咪？咦，唔係住喺隔離街嘅咩？喺隔離街，不過佢喺樂園嗰度啫嘛。喂。即我覺得其實結婚是很麻煩，尤其是見到自己身邊的朋友結婚的時候，去即係真係唔係名人啦，已經係即係啲親戚嘅大家互相之間嘅恐嚇啊，去到拉扯咁，覺得其實結婚係真係幾麻煩嘅一件事，同埋我覺得當事人係唔享受，尤其是就我會覺得咧，如果即係我結婚擺酒咧，我就會整兩個紙板公仔，你同個紙板公仔影相，你唔好煩我，我覺得成晚就企喺度就不停咁樣影相係好辛苦咯，咁都唔享受一件事原來。唔係我覺得咁複雜係，不過我又會為結咗婚嗰啲，我其實望住佢哋都係好幸福、開心嘅。睇我好，我睇我老土啫。但我覺得好多時候身邊嘅人想你結婚多，你自己想結婚咯，人都會嘅，都會嘅，都會嘅。喂，所以咧，大家傾傾下嘅時候，有好多朋友都想同我哋傾嘅，咁啊1872888方便你打電話嚟咧，同我哋傾下呢個話題就係、是，喂，究竟女人同居嘅終極目標係咪結婚咧？係咪咧？
好啦，接通咗电话嘅咧，有黄生同我哋倾下关于你自己嘅问题啊。黄生你好啊，系啊你好啊，Hello 黄生，系啊蒙嘉伟你好啊 ，Hello 你好，系啊，我都几欣赏你噶，多谢。咁啊，我讲讲我啲先同居后结婚再离婚哦嘅故事，一啲感情关系咯。嗯，咁我好不幸啊，我就唔系。貪玩嘅，因為我喺國內做嘢，咁啊識咗個女朋友，咁啊住埋有需要，咁就同居先咯。但識咗幾耐先住埋一齊咧？識咗一年到啦。嗯。哦，咁因為我就做嘢，咁啊買咗間屋，咁就喺大陸住埋咁咯。咁就亦都因為咁嘅關係咧，就要我申請佢落嚟香港啊。咁啊有 B B， 咁就結咗婚咯，被逼。用被逼两个字，即系你都唔情愿噶。我其实系我系个人嚟讲系中意同居噶。嗯哼。即系同居嗰阵时系关系好好，同埋好开心。反而结咗婚落到嚟就面对好多家庭啊、公司啊各类嘅嘢咯。所以佢嘅终极目标系结婚咯，同居，但系你唔系咯。佢我觉得佢系啊，因为佢。点讲咧？讲句难听啲，佢分我身家咁样各类咁好多个人嘅利益，即系造成啦。咁你仲同佢结？嗯。咁你同佢结？点解？同居嗰阵时系好锡佢，好中意佢啊嘛。咁点解结咗婚突然间又即系会改变咗咁多咧？即系唔会系一日间发生过啲嘢？譬如同老爷奶奶啊、叽里呱啦嘅相处啊，各类，咁佢嘅生活习惯啊，亦都影响到。我咯，即系结咗婚之后就唔系两二人世界啦，就系好多人世界啦。系啦，结咗婚，我俾好多嘢佢，但系对佢有啲要求，咁佢又觉得唔满意。但系呢啲要求喺你哋同居嘅时候嘅，从来唔会有嘅。系啦，同居因为可唔可以俾个例子啊？有兴趣知啊，真系。你可以同佢同居咗，但系突然间有啲嘢系唔同咗嘅。佢现同居有两个人住。系咪先？咁、结咗婚之后，我要求佢见到我啲即系老爷奶奶啊，即系我嘅父母啊，咁叫下早晨啊咁样。咁佢又话唔识叫，咁唔识叫，即系敲下面啫起身，系咪？咁我好难做噶嘛，系咪？可能佢习惯咗同居嘅时候系即系佢喺间屋入边叫做比较。最大嗰个啦，最大嗰个啦，系啊系啊系啊。咪同埋又另外一样嘢喎，就黄生，你喺由同居跟住去到结婚嗰个阶段，大家有冇一个心理准备俾对方先？有啊，即系嗱，有嘅意思咧系点样？系倾过下啫喎，听起上嚟，如果基于结果系嘛？系，即系唔系好深入咁样去结婚啦，有细路仔。唔系嗱，我哋譬如话去旅行，有啲人咧会去之前咧，佢会做一次 survey 嘅。即系我要揾晒所有资料啊！我知道成个今日我嗰个 run down 系点样啊？但有啲人觉得冇 schedule 就开心啲。系啦，咁但系咧会突然间出现意外嘅吓。譬如我同佢讲，我国内做嘢好辛苦，我想去海南岛休息几日。嗯，要订张长城阔嘅大床，要向海，咁佢负责订。嗯，咁跟住放工，我哋就飞咗去海南岛啦。哦，呢啲休闲嘅嘢或者系大家咧享受嘢咧，其实永远都系冇嘢嘅，系唔难嘅。面对现实嗰下就最难啦。系啊，反为现实，点讲咧？其实落到嚟香港，咁我都有车有楼俾佢提供俾佢啦，即系基本人嘅生活。其实佢咪为咗呢啲嘢同你一齐嘅咧？你觉得？我觉得系啊。咁你咁大家同居嘅时候，你睇唔到呢个问题嘅咩？系咯，即系我点受我哋香港呢套嘅生活咯？但系你又好鬼受害于佢喎，而家，但系个人啊，你拣嚟结嘅又系啊？但系佢未见过你父母嘅咩？结婚之前见过，而且我父母对佢好好啊。嗯，我但系翻嚟到香港之后，就你觉得佢变咗另一种你唔认识嘅人。我曾经提出喺我公司附近租层楼，抌几廿万出嚟，提供的意思就是他跟我爹地媽咪說就我回公司累啊，那就要在那裡租，這樣那就是我其實是很幫他想周詳幫他想埋了，但是他提出的意見你知不知道是什麼？是導致我們吵架。嗯哼，他說我本身是開超級市場，他說你們那裡的人呢
黑咕噜呱咁样。咁佢其实佢指黑咕噜呱嗰啲就系我啲客嚟嘅啫，即系啲南亚裔人士啊咁样。但系我就好满意佢咯。咁所以其实开头同居冇事，后屘结咗婚有事。你觉得致命伤系即系一个点最重要嗰个系咩咧？致命伤系佢个人变咗，佢可以变到连自己新生个仔都唔要。但系究竟系佢变咗定系你？其实你未睇清楚佢啦，你懵懵地啊，系咪啊？定系你冇睇清楚啊？我唔接受佢呢样嘢咯。不过可能一路听咧，我自己嘅感觉就系话，存在咗有少少咧，大家都瞒骗对方，系嗰、个唔系两地文化都系其一啊，而系大家都有瞒骗对方嘅。点样瞒骗呢？就系、譬如话，喂，你话我抌几多钱，我买间屋喺度，咁啊，跟住咧就同佢屋企人讲话啊，我得闲咧去嗰度休息。即系呢一个咁嘅处理嘅方法咧，其实你已经系用另外一个盖冚呢个煲。我自己听落去，我会觉得系话，你喺初期，譬如话同居，跟住之后俾个心理准备，比如话准备要结婚啊，咁样系可能要有一段时间，即系嚟香港。要大家去真系相处啊，去食饭啊，见面啊，甚至冇住一阵啊，会可能出一次浮啊，两次啊，而去睇多啲，先至去到话结婚个阶段。但系同居嗰阵时都有个噃呢样嘢有做。其实好老土讲婆媳纠纷呢啲，即系实在系人都预计得到。即系我咁细个，我已经谂到话。但系我有同佢解决噶、哦。解释唔系，但系我觉得我唔系话你冇做过嘢咯，但系基于你今晚成晚分享，你都系受害紧，即系唔系？同埋你问我前妻，我听落去系你嘅前妻，其实喺同你相处嘅入边，佢冇真正俾到最真嗰面你咯。但系佢都冇，我觉得。我觉得佢好多嘢都系其实唔 OK， 但系我唔知道你有冇出声，定系真系有去倾。你真系唔好咁烦啊！系咯。唔係，同埋即係你一不嬲都當開佢公主，你冇可能希望佢嚟到香港嘅時候唔係一個公主嘅喎。有冇咁樣諗過啊？我希望點講咧？我希望我娶嗰個係賢妻良母啊嘛。但係你當佢公主咁臭嘅時候，咁佢突然之間點會一夜之間轉變得到咧？又係呢個係啊，所以我先同居咗變咗就話同居，佢享受咗佢嘅自由。享受了一个月几万家用、在国内咁样咁洗发，咁又钢琴又剩，咁、但系落到嚟香港，虽然佢系老板娘，但系佢都唔适应咯。所以佢冇咗佢，即系其实等于喺香港移民咗去加拿大，跟住发觉佢适应唔到嗰边嘅生活习惯。你俾咁大笪地俾我冇用噶，我讲闷噶嘛，即系其实都系，我觉得都同有少少两地文化，大家嘅生活习惯、圈子唔同。唔系，同埋因为我自己本身我有个朋友咧，就系中港婚姻嚟嘅，咁啊佢就同另外一半大家拍拖嘅时候好开心。咁啊，跟住到結婚啦，哇！阿媽又中意嗰個新抱啊，咁啊，咁就真係咧，正正好似你咁樣啊，就係佢嚟到香港咧，佢唔慣個環境，因為喺國內咧，佢住嗰間屋咧，嗰個房都大過嗰個廳嘅。好啦，你嚟到香港，喂，地方咁細，咁佢會跟住覺得咧，你呃咗我。如果有兩房一廳，已經係好噶啦。所以就係講緊兩個地方生活嗰個差異，佢未必接受到咯。真係佢冇諗過係咁。所以咧，即係搞清楚，即係我諗啊，前期大家搞清楚咧，你話啊，我要嚟到，我俾啲乜嘢俾你，同埋你可以接受到嘅程度係點咧？將嗰個爭拗嗰個點咧，會降到最低咧。所以下次嘅再有同居嘅情況之下，唔好希望將同居同結婚嗰個生活習慣。模式是改变，其实是应该是一样，我真的觉得要。哇，真是阿嫂好嘢，一嚟到那些电话爆晒、都不用点 call， 有到 point 讲嘢，个个都系咁打电话嚟，就是要同佢讲嘢，同我讲同居的问题，因为你可以话系专家啦嘛，唔系啊，专家喺边一头揾佢啲楼啊，同埋咧同边一类型嘅人同居咧，你可以话系翘楚，好，大 K。千祈唔好要求同我同居就得噶啦。哦，我哋问咧，我哋问咧呢个会唔会上啊？喂，你好啊。系，我叫 Sam Sam 啊，系各位主持人好。Hello。系 Sam Sam， 你系属于唔想同人结婚，一话系好中意同居，一话系咩咧？我系嗰阵时年纪仲细，我就系同居过一次嘅。咁嗰阵时我系未谂住结婚嘅，但我就错误咁样拣咗同居。咁你覺得同居係錯咧？因為嗰陣時係即係個年紀未到嗰度，而同居咧就失去咗好多。幾歲啊？不如索性講幾多歲咯，我哋阿媽。嗰陣時咧，我就19岁，就2年前啦。哦。跟住我女朋友就大我幾年嘅。哦。
跟住咧嗰阵时，我有时成日夜归啊，又或者去佢屋企去到好夜，跟住我翻屋企我就阿妈担心啦，跟住我就决定搬出嚟住啦。佢话去佢度住，咁我话好啦好啦。咁我你阿妈唔担心咩？你去佢嗰度？咁冇咁担心，因为我阿妈见过佢，知佢比较成熟嗰啲女仔。咁你十九岁惊啊？咁经济上高你点啊？即系嗰阵时系姊弟恋啦。咁系咪姐姐包养你？姊弟恋可以话包养嘅，但系有时我都话我有兼职嘅嗰阵时，但系我唔会话一味叫佢俾钱咯。兼职你系咪嗰啲咩盛天奴嗰啲兼职啊，大佬？咩兼职啊？嗰啲系咯，佢话嗰啲咧。哦，盛天奴啊，45度角同我讲嘢。系咯，系咪嗰一挺兼职先你？梗系唔系啦。咁你有冇交过租嘅？嗰时同你一起住。冇啊，佢又冇特别要求我交租喎。咁唔系佢要求噶嘛？你讲到你自己咁有骨气，又做兼职，我以为你会自己主动要求俾嘅。但系我兼职都系够我自己用噶嘛？ Okay. 你明唔明？咁你点解会觉得后悔？咁你哋分手嘅原因系点咧？因为分手系因为佢有啲嘢压咗我，跟住我觉得我接受唔到咯。因为我又睇到大，你具体啲，我哋唔好跳得咁快先。其实我想问翻你喺同居嘅期间，咁嗱，你话你兼职，你都只系够自己嘅生活费。咁但系当其时，你即系嗱，我可能有一个睇法就系，喂，男人都会可能有一个叫骨气咁样就，喂，我都希望照顾另外一半。你有冇谂过话去再搵一份工，真系可以照顾头家咁样？因为真系从来冇谂过咧，当其时都嗰阵时咧，我系有谂过，但系我能力做唔到。跟住后屘同居咗一个月到啦，跟住我就。因为有少少feel到佢阿妈觉得我好似食软饭，我自己接受唔到，我都同埋 feel 到啦，大佬啊！你头先真系讲嗰种都直头真系唔好话我怪我，直头系啦，大佬啊！咁唔好意思噶嘛，同埋即系我本身唔系想嘅，有时系个即系佢咁热情咁样咁有啲系热情，你当佢导游啊？我热情咁款待我啊！唔系，我谂啱啱开头拍拖，大家比较热恋中，想见多啲咯。但系其实识唔识回头望翻，我想问咧，当日你愿意同居，你同居个目的系为咗啲咩咧？对于你嚟讲，就是、出夜街可以咯，多啲见面咯，同埋唔想屋企人担心咯，跟住就一齐同居啦。但系发现原来系冇想象中咁好咯，因为由细到大都以为自己搬出去住会好啲嘅，可以试下独立，但系未必系咯。咁梗系唔独立啦，你都系住喺其他人屋企，咁住喺女朋友，同埋你冇去承担咗间屋，应该要仲要女朋友嘅妈咪都照顾埋你，咁其实你都系过户咗啫嘛，一两次过嚟嘅，系唔系？间屋得两个人嘅 ，OK。咁所以你同佢同居嘅时候，你纯粹为咗想见多啲，而冇谂过再将来会有啲乜嘢发展而一齐嘅。因为嗰阵时未谂过，嗰阵时仲细。咁你喺同居嘅期间啦，嗱，照顾唔到佢嘅即系生活费啊嗰样嘢啦，但系你有冇照顾到佢嘅生活先？一时时啦，哦，佢初时咧，你有冇谂过想照顾啊？有啊，有煮下饭咁咯，间唔中。因为我本来唔系好识煮饭嘅，但系因为为咗佢，你听我讲埋先咯。好啊。咁咧，嗰阵时佢识我嗰阵时咧，间唔中会煮下饭俾我食嘅。但我初时觉得佢煮得几好，好女仔嚟噶嘛。跟住去到佢屋企咧，点知原来发现煮咗食咗。一个礼拜到啦，就已经发现原来有啲菜咧成日重复嘅，跟住后屘就开始到我要学煮咯。即系有要求噶。佢初时都诈型话我煮得咁难食，但我心谂我唔想成日食嗰几味啊。系啊，跟住咪我自己学下煮咯，横掂嗰阵时我都谂过独立学下煮嘢咯。咁即系你将来都唔会同居啊？谂住。咁睇下我想唔想结婚。其实讲真，如果结婚嘅话，我真系觉得一定要同居，睇清咗个人。因为我嗰阵时咧同佢同居啊，一单嘢，单嘢添啊，讲我去厕所，跟住佢无啦啦走入嚟，我成个 O 晒嘴咯，跟住哇，唔系嘛，跟住成个好唔惯咯，亲密啊嘛，系咯，唔系啊，但系嗰下好似好冇自由。哦，你开大定开细先？哦，开。定系嘅大啦，开大佢喺隔篱冲凉，哇！佢肯闻佢好爱你喎，哇！佢爱你我都好紧要喎，听唔听啊，仔啊？我话你听，嗌我啫，吓？佢开门入嚟嗌我啫，佢惊佢嗌嗰阵时，你窒一窒又可以窒住到火啊嘛，大佬啊，你明唔明啊？佢照顾得好紧要，佢入嚟做咩事先？嗌佢咯，佢唔记得咯，好似系嗌我但系就觉得好惊啦，嘢嘅。
唔系，即系嗰下我其实我冇乜留意，冇乜记住佢讲咩，但系嗰一下就觉得好愕然咯。但系我想问一下，你两个同居嘅时候有冇即系性生活嘅咧？咁有啊嘛？咁有咩未见过啊？咁系咯，咁大便有咩问题啊？有啲人觉得太私隐嘅，唔系，即系有少唔惯咯。我唔知你惯唔惯啊？你试下俾你男朋友咁样睇咯。惯惯下惯噶啦啲嘢，系嘛？但系嗰阵时我未惯咧，大佬，俾啲心理准备我好唔好？咁你下一次希望你会好少少。你从最后同居咗几耐啊？其实一个月多啲咯。哦，系啊，嗯，系啊。咁对于你嚟讲，同居最大一个月多啲呢种咪叫同居？我讲系戆居，系戆居咗一个月喎你啊？咁嗰阵时系一齐住啊嘛，咁你认为戆居啫？但系我觉得系有得益嘅。得益在啲咩咧？同咯，得益咗啲乜嘢咧？唔系你喺当中你得益咗就系话了解咗男女之间嘅相处啊，一话系你知道啊点样再去装备自己去迎接就系话你想结婚嗰个阶段咧？我觉得是这样的，即是如果你拍拖呢就是叫做你欣赏一个人的优点，但是结婚呢就是包容一个人的缺点，如果你要看一个人的缺点呢你就要真的跟他同居了，就是这样咯。这个都认同。那时就不同的年纪，因为我那时我觉得真的还小还没玩够。即系讲真的，系啊，每个人我男人到五廿岁嗰阵时候又讲翻呢一句嘅啫，四十岁已经讲翻噶啦。你五廿岁又系咁讲啊？唔系四廿岁嗰阵时候已经讲翻噶啦。你又系四廿岁咁讲啊？我点知四廿岁？我三廿岁都讲紧，我廿岁都讲紧啦。男人系最专一嘅，系咩时间都话咧未玩够嘅。所以我就系听你咁讲嘅话咧，我觉得你都系玩一下先，系啊，你玩多啲，玩多啲先啦，都仲年轻，反正唔好太早谂结婚，即系我觉得就算同居都唔好谂住结婚。系啊，我都唔系早迟嘅问题，系揾啱嗰个人我先会结婚。即系就算系即系好似今日或者听日，我遇到一个我真系觉得佢系属于我另一半嘅。唔系，即系我今日我觉得你打得电话嚟，我当你系 friend。即系当你系 friend 先同佢讲，你真系唔好结婚。我讲得唔好结婚，玩系咪啊？即系我觉得玩尽佢，你去玩清楚之后咧，谂下应该要点去继续玩，咁你嘅人生会更加开心啊！真系唔好谂结婚。你嘅年纪系应该去玩咯，真系。系啊，咁啊嗱，喂，仲可以打电话1872888，我哋大龙凤热线啊！好，大龙凤热线，我哋听阿 Man 嘅电话。阿 Man 你好 ，Hello Man， 喂。喂 ，Hello Man， 系你啦，大龙凤冇错，阿 Man 你好啊，女人同居嘅终极目标是结婚，你点睇啊？哦，阿南，阿南系啊，阿南系点咧？我啊拍咗拖同居都十年先至结婚噶啦，到依家结咗婚都两年咯，嗱呢个成功嘅个案啦，咁开唔开心啊？同我哋分享一下啦，嗰个成功系点样得嚟嘅咧？个关键喺边度？我觉得唔系成功咯，真做男人嚟讲，我觉得真系好稳笨嘅地方。原来而家系你后悔系嘛？投诉啊？对啦，个男人都话自己系老衬人家啫。点解咧？因为好唔同啊，即系婚前婚后，虽然纵使住埋一齐，直情唔同啦。有咩唔同咧？最大问题同居嗰段时间嗰十年咧，通常就男方咧可以好容易咁 head 住女方嘅。嗯哼。但系一结咗婚之后，就180度转变咗啦。有边一方面咧？系经济上高嘅，抑或系实际，譬如话态度啊咁样咧？直头系经济封锁啊！嗯。共产主义，你冇私咩嗰啲叫做私几钱？私几钱？但系犀利，可以十年。因为其实如果佢真系要做呢样嘢，佢唔使同你结婚，佢嗰十年里边都可以做到噶。即系我以为吓。乜？但系南，你有冇睇翻譬如话你而家呢位太太啊，佢喺十年里面到咧，佢同你结咗婚之后，你话佢经济封锁你，会唔会喺另外一边睇咧？就系话。佢觉得佢唔系帮你悭钱啊，而系佢觉得佢有个责任啊。佢已经身为你嘅太太，佢有责任去帮你处理好你嘅经济。喂，如果唔系咧，你知道啦。喂，依家老爷奶奶啊，朋友之间啊，会觉得哇，你老婆使咁多钱噶。喂，我哋都见唔少呢啲咁嘅例子，会唔会系咁咧？就街都系咁样啦。咁你自己其实大唔大使嘅？系你大唔大使？我觉得都唔算大使啊。嗯，通常未结婚之前咧，老婆就唔会点样过问我啲钱眼上嘅嘢，总之啊，睇住我叫我唔好用
多，借咁多，爭咁多，好似我老母咁，係咁一噏下就得噶啦。嗯，跟住結咗婚之後咧，跟住就好煩啊，好似阿媽教仔咁。喂，你啊，使得最多喺邊方面啊？使得最多喺邊方面啊？冇噶，我哋呢啲有時行下街收工就會用下錢咁樣咯。嗯，翻到去總之一兩個月。计数啦，结数啦，咁就会好烦噶啦。因为点解我咁问呢？即系我唔知嘅就系话嗱，可能有啲女士咧，佢会揸得紧啲嘅原因就系可能睇到咧，喂，我老公啊，好鬼中意即系玩翻两手啊嗰啲咁样赌下钱咁，其一啦咁，有冇噶？有噶有噶，啱系啊。定还是因为其实你哋结咗婚之后会有另外一啲计划，例如可能要生小朋友啊之类咧，所以佢会咁咧？一来啦，因为我哋呢啲咧结婚点解会结咧？是因为有个小朋友才结婚的。有个小朋友之后就结婚了。跟着小路仔一出了世之后呢，就是我刚刚所讲的180度转变了。因为所有的数目啊。就向个小路仔那边出发了。是啦，都说要留回给阿仔，乜都说留回给阿仔，所以直接就封锁了。那你有没有跟他谈过这个问题啊？其实。其实这些。没得谈。结婚前和结婚后。两个人相处呢就不是说太大影响太大分别的。这个其实都是一个笑话来的。为什么讲话笑话呢？都是男同女相处的笑话咯，这些。嗯，点我想不到好笑的位置，我比较蠢一点。但是我估你可以听阿 Lu 刚才讲，其实换个角度看，他都不是说即是经济封锁你，因为你真的有原因有需要去这样做。其实我听到的反而是大仔。投诉阿细佬话佢攞晒我啲玩具玩，所以我冇玩具玩呢个问题咯。即系你两兄弟唔分赃唔匀嘅啫，其实你同你个仔两父子而家、其实都唔系嘅，得闲喺屋企度吵吵闹闹都几好。即系你又 enjoy， 但系几好笑啊！男嘅讲个粒水，都唔系嘅，粒晒咁样。你俾阿 Bonnie 咁搞搞，你即刻。唔系，因为其实我都听过好多人系，即系其实本来就系老公，但系其实就变咗系自己大仔，咁就结果就大仔同细仔同细细仔就分赃唔匀，咁啊又我譬如我爸爸同我细佬都试过，因为我妈煮咗一样我细佬中意食嘅餸，咁我老豆会呷醋嘅。嗯，即系会噶。有一个好的老婆都会有啲咁嘅情况嘅，我觉得。喂，咁你应该要欣赏，即系阿南，你应该要欣赏就系佢系一个好嘅老婆，佢帮你处理经济，佢帮你去均衡翻嗰个权力啊，嗰样嘢系将成个权力佢平均晒佢。呢个老婆，喂，值得锡啊，南。不过可能你未 ready 有个 B B。系啦，好啦，咁啊，另外仲有个电话啊，喂，你好 ，Hello， 你好啊，点称呼啊？我叫 Lika，Lika 你好，好 Lika， 你的问题是什么呢？其实阿悠悠我很喜欢你的，快多啲，快啲拍多啲剧啊！悠悠好中意悠悠，多谢吓，我听到好甜。其实我就同我男朋友咧，咁其实我哋一齐就即系一齐住咗都五六年噶啦，即系下个月就六年啦。咁但系佢而家开始。阿 Lika。你是不是被秘密组织现在在监视你你讲的讲到这么小声可以大声一点可以大声一点我很大声的你好像在找手掩着的你隔离人有人监视你不让你说是啊我秘密感啊我怪错了你啊 Lika I'm sorry 是你继续 sorry 啊同居了六年了跟着呢是啊跟着他我现在跟他说我说不如结婚啊那些但系佢就会觉得即系态度即刻好差，但以前咧就话即系佢同我讲话，我结婚啦，不如咁，但我又唔想咯。点解以前你唔想，而家又突然间好想咧？因为我觉得太快啦，即系我觉得真系要相处咗我先 OK 咯。太快系几快啊？有即系佢系我哋嗰阵时差唔多一年左右啦，跟住佢就即系佢就开始讲不如结婚啦。咁佢有几耐冇再提结婚呢一样嘢咧？我谂佢其实问咗大概七八次，咁佢都冇讲噶啦已经。咁即系我一直都系话我相即系耐啲先啦，相处下先啦咁样。跟住到依家即系最近我又讲啊，不如我哋都稳定啦，不如我哋结婚咯计划。跟住佢话算啦，嗰啲咯。咁你有冇睇翻佢而家喺经济上嗰个有冇问题啊？其实大家都 OK 噶，即系一直都有储钱嘅呢度五六年入边。
OK 的意思是可以足够应付到将来的生活。现在先讲就是说喂买不买到楼啊，或者是摆酒怎么摆法啊，那些这样。是摆酒其实是 OK 的，那买楼供那些是没有问题咯。是。这方面解决了，但是你觉得你的男朋友啊，即是他的最大的问题会不会又在譬如工作上高有少变迁啊？但他份工作很稳定，不过可能压力大一点，但不过都是这样。但现在在你跟他谈沟通讲结婚的问题之前，中间你们其实的生活是不是一直都没有改变，都是这么开心，还是他们开始有些没有以前沟通那么多呢？其实可能是有改变，即因为同居，但系我哋其实冇话发生啲关系嗰啲嘅。嗯，好难得啊！我今次 O 晒嘴，即系你系同居，但系就大家分房瞓。一齐瞓，但系就冇发生关系。即系同介哥，今晚早啲瞓啦，咁啊，听朝早啲叫我起身咯，咁啊，六年都系咁啊，喂，今晚都攰啦，瞓啦，咁啊，即系六年都系咁嘅。唔系，因为我一开始我都同佢讲，我话即系如果你需要嘅，咁我哋结咗婚先啦。咁所以佢可能嗰阵时就成日讲，不如结婚啊，结婚啊，咁。死啦！其实佢咪出边试过第二啲，所以又觉得已经唔需要，已经唔需要你啦。啊，我吓你，但系其实你有冇同佢沟通过咧？譬如当佢而家唔想嘅时候，咁你点咧？你听到之后，你由佢啊，定系你有即系大家去倾咧？唔系，我即系我话吓你而家又冇，即系又冇乜反应咁，跟住佢话吓，咁我知你唔会嘛，嗰啲咧，跟住咁样咯。会唔会系佢已经唔得啦？即系因为你已经令到佢开始唔得啦，跟住你仲话想结婚啊，生细路仔，佢觉得对你唔住。所以佢嗰一下，佢同佢讲，不如冇啦咁样。不过可能我谂紧系咪同居耐咗，所以会咁样咧？所以呢个问题真系非常之大。即系今日好彩有我哋嘅呢个同居专家啦，有阿 U 咧，咁同我哋倾下。咁其实大家如果仲有呢关于咁嘅问题咧，可以继续上去咧买啲 CC.HK 嘅，我哋大操场嗰度放低你嘅说话，我哋都可以大家会一齐交流一下，抡一下嘅。今日多谢晒蒙嘉慧啊，多谢晒 U。